叫做你願意嗎？哇！驚喜啊！驚喜啊！過癮啊！嗱咁樣嘅，我會先問你哋一條問題，逐個問嘅。咁咧，如果你係願意嘅話咧，你就擁抱對方，帶嚟擁抱對方。哇！呢度使唔使俾驚喜㗎？都你睇下，着兩個。 OK。如果你唔願意嘅話咧，用行動表示，你輕輕推開佢。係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大約知啊嘛。好啦。問題咧，我先問 Ian 好冇？好。好啦。有一日不願意。你玩咗自己係做動作喎，所以真係攬個即係做驚喜出嚟。好嗱，聽題啦嗱，有一日，哇！你哋係知道有一個女仔咧，佢無論係外貌啦、內在啦、性格咧，都好適合 AK， 即係佢講咗好耐理想型，即係 Karina 咁樣噶啦，已經係。我爭自己都口噏咗呢個名出嚟。Karina 噶啦，已經係。你係覺得如果你咁樣形容俾 AK 聽，佢會唔會願意係出嚟會一會呢個女仔？你覺得靠你介紹嘅女仔，佢願唔願意去食咧？你已經諗到啦係嘛？諗到啦。好，咁啊請做回答啦。好，你願意嗎？預備，3、2、1。哇！即係你都有信心，如果你覺得係 AK 嘅理想型咧，佢係會願意應約嘅。同埋係好大件事嘅，即係佢唔理呢一方面嘅範疇，不嬲都，即係佢係音樂人嚟㗎嘛。即係忽然間佢注意到呢一個人，喂，佢覺得係啱 AK 喎，好大件事㗎啦。即係嗰件事，我就覺得，喂，你冇得唔去結婚啦，兄弟。呢個女人真係好啱你。即係如果係咁嘅話，佢先至會有呢個舉動。即係直接就行佢。其實呢個女仔咁啱咧，要直接結婚㗎啦。佢應該直接讓我哋喺展覽度係做註冊咯，直接去推嘅。係啊，就喺婚姻註冊處嗰度。喂，今日有啲嘢喺嗰度，我哋傾啲嘢咁喎，直接就喺嗰度。大支筆得啦。我相信佢會願意出嚟嘅，但係個女仔我就未肯定啦。未出現，有筆友嚟嘅，要佢出嚟先咯，即係唔好話 send 咗你張相過去咯，send 咗你張相過去咯，send 我自己張相喎。點知跟住之後去到而家會咁樣嘅？緊要你 twins 咁嘛，而家着一樣衫㗎嘛，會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問 AK 一題啦。假設咧係成班嘅 Mirror 成員出去飲嘢啦，你哋兩個都飲到臨界點㗎啦。只要咧兩個其中一個飲多一杯咧，就斷片㗎啦，就醉得好緊要㗎啦。點知對方咧玩遊戲輸咗，你願唔願意咧幫佢頂咗呢一杯酒，然後就斷片？諗好啦。好，諗好啦。好，到底願唔願意為對方頂呢一杯咧？你願意嗎？預備，3、2、1。哇！因為佢斷片，我仲要照顧翻嚟啊！即係斷片嗰我真係唔好啦，你俾我飲。係喎，跟斷片嗰最舒服㗎啦，同埋有時忘記都係一種福分嚟嘅。哇！好深奧，果然係好有內涵。當然啦。你反應俾得好足。係啊，最後一場啊嘛，情緒價值專啊嘛。喂，壓軸添，免制最終場啊！哇！係啊，咁但係，喂，大家一齊俾翻譯，我哋一齊講。哇！咁好偉大啊！係啊，好偉大。但係嗱，如果係Ian，你會唔會幫 AK 頂啊？定係都係想做照顧佢就算啦。即係如果佢玩遊戲輸咗，本身要飲㗎啦。我飲醉會冷靜過佢嘅，容易 handle 啲嘅，會唔會？唔係我好似我最多係瞓，其實我都唔難 handle，係搬咯要。咁一齊瞓算啦，即係一齊暈咗佢，即係就唔使照揾其他人搞。但係得你，如果得你兩個，即係你，如果你諗咗係 AK，咁就打俾你出嚟啦。OK，好啦。咁你飲之前打俾我，send 個 message。好 OK。最尾一杯之前打俾你。OK。嚇，咁約我飲得唔得先？最尾一杯。好，即係飲最尾一杯。好 OK。好，唔該晒，亦都唔該晒兩位，俾啲掌聲，我哋係了解咗好多內心。今次呢個熱身遊戲，唔知點解好啲就問啲嘢。